歡迎嚟到小廚神與大吃貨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今集咧由博多搭九州新幹線咧去熊本，大概要40分鐘。一出站咧就見到熊本紅個頭喎。咁車站廣場咧都有好多得意嘅商鋪，有關於呢個熊本紅嘅所有特色產品。亦都有咧同蠟筆小新聯成嘅系列喎。要去熊本站嘅話咧，需要咧喺熊本站行出去咧搭電車，班次就唔係話太密，20分鐘一班，所以回程咧就記得預留翻足夠嘅時間去熊本站啦。去程咧搭紅色嘅 A 線，由3號站咧搭到9號站就啱噶啦。由9號站花田町一出咧，左手面就會係熊本城嘅範圍，右手邊咧就會係商店街。當然咧係會經過呢個加藤清正嘅像啦，佢可以話係現今嘅建築大師啦。除咗起咗熊本城之外咧，仲有份起呢個江戶城同埋名古屋城。咁應該好過昂坪360嘅。第一個景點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英之馬場嘅成彩院。其實佢就打造到好似以前嘅城下町咁樣。喺呢度咧，你係可以買飛咧去睇關於熊本城嘅展覽嘅，包括佢嘅歷史由來，熊本大地震之後嘅發展，門票咧仲會包埋咧參觀熊本城，加埋咧都係850 yen 一個人，包括大家而家見到咧係熊本大地震冧落嚟嘅其中一嚿石啦，亦都會有啲模型睇到以前大名出行嘅情況。仲唔使錢着和服俾你影埋相添喎。參觀完之後咧，呢度咧係有免費嘅巴士，去到熊本城嘅南門同埋北門嘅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南門咧大家可以理解為佢嘅前門啦，北門就係佢哋嘅後門。熊本城嗰個。由於熊本城咧係要進行呢個復修，得假日咧先係可以去到北門。所以大家如果平日去咧，其實行上斜路大概5分鐘咧，就已經可以去到南門啦，就唔使好似我哋咁樣傻豬豬特登等車啦。加藤清正咧特別咧擅於建造呢啲石垣。熊本城嘅石垣咧，其實大多咧都係修建成為一啲叫做武者反嘅形狀。意思即係話咧好難攻入嚟嘅武士同埋忍者，上唔到嚟嘅時候咧，就不如叫佢翻屋企啦。起初咧下半部分咧就嗰個斜度會比較咧平啲，上半部咧就會比較斜啲垂直啲嘅。大部分嘅石垣咧喺地震之後咧都仲可以得以保留，可想而知咧佢哋嗰個堅硬程度係幾犀利啦。晏晝咧會有啲武士喺度表演啦。我哋咧亦都咧上到呢個天守閣，熊本城咧的確係好值得嚟嘅，希望佢哋咧可以咧盡快復修好啦。沿路行返落嚟咧，電車嘅另外一邊咧就會去到呢個上下通嘅商店街。去咗食呢個黑蒜油拉麵啊，個人口味嘅原因咧就自己唔係咁中意，感覺咧湯底咧亦都唔係話好濃係好結嘅嗰種。呢度啲藥妝夠晒平啊，5蚊一支曼秀雷敦唇膏，25蚊嘅一個麥當勞包餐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搭翻呢個九州新幹線咧，翻博多。極力推薦大家嚟到呢一間嘅串燒鋪。其實咧就喺博多站嘅隔離，價錢都唔算係好貴。蔬菜除咗粟米之外咧，就大概100幾yen一串啦。肉
就200零 yen 一串。咁啊，好香炭火味㗎，而且係新鮮滾熱辣。咁其實咧，佢哋係每日4點開，咁啊建議大家未食正餐咧，夜晚6、7點咧就好嚟啦。咁啊第一晚咧9點幾嚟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冇乜串燒可以買啦。而同一日咧，我哋亦都預訂咗咧喺呢一個酒店附近嘅武藏和牛當飯，咁啊記得要預先 book 位，因為勁多人咧冇 book 位 walk in 咧，全部都要喺出面食西北風。上和牛係咪都真係咁犀利？咁如果你話個上和牛都哇咁，哇咁呢個極上和牛味係啊係，但係就都冇辦法。book 咗8點咧，已經係冇晒佢哋最勁嗰款極上和牛當飯啦。咁啊，我哋就唯有揀呢個和牛當飯啦。咁啊，講緊都係2000 yen 一個。咁我另外咧就加多咗半份，同埋1隻蛋，一樣都係3食。和牛咧就好腍身㗎，咁啊怕生嘅咧，佢有個嘢咧俾你咧係興翻熱，咁啊如果唔夠熱嘅咧，就可以叫 staff 咧過嚟換翻。我正想講。咁啊，又第2日咯，我哋就去咗呢個門司港，咁啊搭5分鐘船咧就過咗對面嘅下關市。咁啊天氣咧非常之好啊！咁啊太早嘅關係咧，咁啊港口附近嘅鋪頭都未開喎。而雞泡魚咧就係佢哋呢度嘅名物。咁啊，塘湖市場咧，其實就類似香港嘅魚類批發市場啦。咁啊，假日咧會有勁多鋪頭開嘅，咁亦都會有好多咧鋪頭係喺度賣壽司。咁啊，啲人咧就會坐喺海旁度咧望住風景咧食壽司啦。咁由於我哋咧平日嚟啦，咁啊就去咗呢間咧海轉壽司，咁啊喺市場嘅上一層，咁啊平日咧估唔到都好多人喎，咁啊起碼咧要早半個鐘攞位，咁啊先可以咧入去食第一輪啦。攞得。咁啊職員咧安排咗個卡位望住個海景，咁啊壽司質素一流。壽司碟咧非常之靚啊，56色，咁啊回轉壽司嘅形式亦都有 iPad 俾你 order，咁啊3個人咧食到非常之飽，都係食咗300幾蚊港紙。哇！呢個嗱我夾氣先，哇個油花，哇！冇得邊嗰個大湯有。咁我回程咧搭翻同一架船啊，對開嘅，咁啊每20分鐘一班，咁啊唔怕暈船浪或者驚大風咧，建議坐上層，感覺非常之正。
如果去得門司港咧，就建議大家嚟埋小倉，咁啊其實就喺附近，咁啊搭15分鐘嘅 JR 咧就會到噶啦。咁啊小倉咧其實就冇紅本咁發達啦，咁啊基本上咧都係去佢哋最出名嘅彈過市場啦、商店街同埋小倉城。我而家喺呢度，現在地，跟住打一直係彈過嘛前面嗰度，跟住嗰度就係小倉城。OK。小倉城咧就直接係個市場。商店街嘅地下咧有清晰嘅指示。咁啊，小倉城咧同熊本城咧係唔同嘅，咁啊前者咧就會再靠近多啲嘅高樓大廈。有冇朋友話俾我聽呢啲係咪櫻花呢？今集咧先講到呢度啦，咁最後一集就會帶大家去到由布院，咁啊仲食咗一間呢冇乜 KOL 介紹過，咁啊竟然咧唔使排隊，但係都好好食嘅炸物店。咁我哋下次見啦。It comes natural, it feels so true. Got a few options, but you're my